係真係痕啊，唔係唔係掩飾。咁你覺得好似唱粵曲咁樣嘅？舊歌原來嗰自一個西班牙嘅流行歌嚟。我係覺得非常之拗口嘅。Hello， 大家好，我哋係發緊夢俱樂部，我係發緊夢嘅 Cash， 我係發緊夢嘅 Carson， 我係發緊夢嘅八爪魚，發緊夢嘅星星。哇！今日又繼續好熱鬧啦，帶大家一齊嚟發夢。今期夢啲咩呢？不如我哋就夢一下港樂黃金時代嘅一啲神奇嘅現象。因為提到港樂咧，大家都會覺得哇，好多好勁嘅音樂人啦，係嘛？我哋有之前傾過早期嘅顧嘉輝啦、黃霑啦，啦，你有黎小田啦，跟住你再近啲，可能有陳輝陽、黃偉文，或者好多好多名。港樂有非常多好正嘅原創作品，但係呢，如果你諗翻起一啲經典嘅港樂，你又覺得聽起身啲曲風有啲怪怪地，唔係咁香港。咁舉個例子，好似搖滾啲嘅王菲啊，夢中人啦，係嘛？咁啊，仲有例如張學友、李香蘭，係都係改自於呢個日本嘅。係啦，咁啊，日本嘅又有，或者可能係美國嘅，甚至乎仲有一啲嚟自韓國啊、歐洲啊嘅一啲音樂，有好多歌咧，其實嚟到而家，甚至會成為咗港樂嘅代表。咁所以今期咧，我哋就要一齊嚟傾一傾。因為最近咧，某台嘅嗰個音樂節目啦，係啦，咁有一個非常之大嘅爆點，咁就係話阿陳慧嫻唱咗《夕陽之歌》。冇錯，我有睇頒獎典禮嘅。當年睇嘅時候咧，你唔覺得有咁多背後嘅故事嘅。咁但係之後好多年之後睇翻，我唔知道係大家嘅演繹理解咧，定還是係真實嘅故事咧咁樣。咁佢就據聞咧就係話，當年喺勁歌金曲頒獎典禮上面，本來所謂嘅金曲金獎咧係屬於呢一個陳慧嫻嘅呢首千闕歌係啦，因為佢嘅整體嘅銷量係遠遠超過咗梅艷芳嘅《夕陽之歌》嘅。咁但係最後嘅結果咧，就係因為各種原因，咁就係俾咗梅艷芳咁樣。咁但係咧，我哋翻到嚟呢一首歌嘅本身，其實講真下，我如果年輕少少嘅時候咧，其實我係特別中意《千闕歌》嘅歌詞嘅，因為當時係會覺得氣魄咧係比較之濃郁嘅。咁但係到而家咧，隨住越嚟越資深啦，我反而更喜歡《夕陽之歌》嘅歌詞，所以我認為可能佢只係代表住一個人唔同時候嘅唔同心境咯。咁我知道其實今日我哋嘅年輕人，包括資深嘅人都帶嚟咗呢首歌嘅演繹。咁我其實想先聽聽。一瞬間，太多東西要講。可惜即將在各一方，只好深深把這刻盡凝望。來日縱使千闕歌，飄於遠方我路上。來日縱使千晚星，亮過今晚月亮，都比不起這宵美麗，亦絕不可使我更欣賞。因你今晚共我唱。斜陽無限，無奈只一息間燦爛。隨雲霞漸散，逝去的光彩不復還。遲遲年月，難耐這一生的變幻。如浮雲聚散，纏結這滄桑的倦顏。漫長路，驟覺光陰退減，歡欣總短暫未再返。哪個看透我夢想是平淡？曾遇上幾多風雨翻，編織我交錯夢幻。曾與你真心的臂彎，伴我走過患難。奔波中心灰意淡，
淡，路上紛擾波折再一彎，一天想到歸去，但已晚。來日縱使千千闕歌，飄於遠方我路上。來日縱使千千晚星，亮過今晚月亮，都比不起這宵美麗，都洗不清今晚我所想，因不知那天再共你唱。有一種我覺得聽緊廣播劇嘅感覺，又或者係一個 sorry 兩代人啊父子之間嘅對話啊咁樣。冇錯，冇錯。係咪有種雞心被邀送嘅？我係真係恨啊，唔係掩飾尷尬，唔係掩飾尷尬。我感受就係好似一個年輕人對佢已故嘅父親之間嘅一個對話。係，有一種咁嘅感覺。咁我扮演嘅就係呢個天國嘅爸爸。係啦，冇錯咁嘅角色。突然間故事感人咗，搞咗訴説，然後你託夢。你可唔可以用個高級啲嘅詞啊？父親就反饋俾你。係咁，我覺得呢個溝通都係一個好順暢嘅溝通嚟嘅。我聽感係好好㗎，作為一個旁觀者。包括我喺唱呢首歌嘅時候，其實我係唔知用咩心情去唱呢首歌。咁然後我哋嘅監製就同我講過，不如你乜都唔好諗啊，一種迷茫，係咯，好迷茫嘅心情去唱。咁就有咗我哋嘅啱啱一開頭嘅嗰一段仔。開頭嗰段我自己係好中意嘅，係啦，即係覺得又似一個講故事嘅開始。呢首歌其實係改編自日本作品㗎嘛，係近藤真彥啊嘛。咁嗰個年代確實香港人係真係特別中意改日本歌。你大概其實知唔知道原因咧？即係點解日本嘅歌喺香港咁流行？係因為更加嗰陣時特別哈日定係？因為其實早期都有改編好多即係包括溫拿年代英國歌，係啊，改好多英文歌啊咁樣，咁將佢改成中文咁樣。咁可能嗰個階段日文歌比較流行。80幾年我唔記得咗啦嚇，我嗰時候聽呢個香港電台嘅時候咧，有一個香港電台係好夠僵嘅，就為咗抵制呢種行為，佢就決定咧就係話整個頻道只播香港原創嘅音樂，所有改編嘅佢全部都唔播咁樣。咁所以後面慢慢就有好多嗰個台就唔存在啦。唔係，嗰個係一個因為高速發展嘅年代，你投入咁大，然後你又抵制咁係啊。確實係扶植咗一批嘅本地嘅創，包括好知名嘅呢啲詞曲人啦。我哋頭先咧兩個版本嘅同一首嘅歌曲啦，咁啊既有梅艷芳嘅《夕陽之歌》，亦都有陳慧嫻嘅《千千闕歌》。其實我覺得如果講到嗰個年代嘅港樂咧，陳慧嫻呢個名係真係完全係不能抹除啊！而陳慧嫻佢改嘅日本歌亦都唔少。佢本身一出嚟嘅嗰個超和味就好整個形象。包裝就係一個元氣少女、日本娃娃咁樣嘅形象。係啊，好似頭先講嘅《千千闕歌》啦，咁跳舞街啦，早期嘅跳舞街。係啊，我覺得真係好正呢首歌。咁另外仲有就係傻女，咁但係傻女好有意思喎，佢改嘅又唔係日本歌喎。冇錯，就係我點解揀呢一首歌咧？大家諗唔到呢首歌原來係改編自一個西班牙嘅流行歌嚟嘅。嗱，咁啊傻女呢首歌咧，大家應該就幾熟嘅，不如我哋而家帶住佢係一首西班牙改編歌嘅呢個 point， 我哋去聽一聽。少少西班牙。冇錯啦，到底有冇西班牙嘅元素咧？咁我哋就聽聽。這夜我又再獨對夜半無人的空氣，穿起你的毛衣，重現某
後填的好戲，仰慕像長袖不經意地抱着我靜看天地，讓唇在無味的衣領上笑說最愛你的氣味。我恨我共你是套現已完場的好戲，只有請你的無意從此每天飾演你，夜來便來伴我坐，默然但仍默許我，將肌膚更貼你，將身軀交予你，准許我這夜做舊角色，准我快樂地重飾演某段美麗故事主人，飾演你舊年共尋夢的戀人，再去做沒流着情淚的伊人，假裝再有從前和演過的戲份，重飾演某段美麗故事主人，飾演你舊年共尋夢的戀人，你縱是未明白仍夜深一人，穿起你那無言無意當跟你貼近。真係一首西班牙歌出嚟嘅嗰種感覺，因為傻女其實當時聽嘅時候就覺得有啲嗰種都市淑女呢，然後揾唔到男朋友嘅嗰種焦慮感，其實唔係焦慮，會有啲怨少少神經質，係有少少怨怨地，即係怨婦感。其實我覺得有啲強㗎。你睇佢啲歌詞咧喺度曾飾演某段即係美麗故事攞住你的毛衣喺度聞你嘅味道，係啊，即係顛顛突突咁。確實有啲怨氣嘅。咁你其實作為一個 solo 演唱者，你點解會諗到一個咁後生嘅後生仔，一個00後會唱一首傻女？其實呢首歌係真係我從細聽到大。咁你唱嘅時候有冇邊一啲地方覺得特別吃力啊？或者其實你腦裏邊有冇啲咩畫面？你好似有同我分享過唔容易唱喎呢首歌。係，我係覺得非常之拗口嘅。哦，啲詞係嘛？係啊，我讀咗成日啦。上次我哋排練佢就呢一段就已經 NG 反覆棘，一路棘一路，就一直練呢個。穿起你那無言無意當跟你貼近，又無言無意，係啦，急口令有少少似急口令嘅感覺。黐線啲蜘蛛絲黐住支樹枝。即係其實如果大家想練唱包括如果睇緊節目嘅小伙伴，你哋唔係講廣州話嘅話咧，咁其實真係可以考慮下用呢首歌嚟練一練嘅。好翻啦，就係話陳慧嫻將一首相對嚟講比較歌劇感嘅一首西班牙歌，一旦嚟到咗港式嘅改編，甚至乎其實我哋會聽翻同原曲，講真下，佢喺整個版本上邊其實冇好大嘅迭代，但係一旦填咗粵語嘅歌詞，然後換咗一把陳慧嫻嘅聲音嚟唱嘅時候，冇錯啦，嗰個潮濕味就會出咗嚟啦。咁當然啦，其實講到港樂咧，尤其是係黃金年代，點解一個咁細嘅城市可以咁高速咁樣發展？就係因為其實有非常多嘅香港人，佢哋好努力啦，係咯，而且係好執拗啦，好堅忍啦咁樣嘅香港人精神喺度發展。咁呢個行為下邊咧，我哋就會有催生出其實好多鼓舞佢哋無論點樣辛苦都要頂硬上嘅歌。下面呢一首羅文嘅《幾許風雨》咧，我認為又好值得攞出嚟盤一盤。不如先聽你哋唱先啦。無言輕倚窗邊凝望與世急也亂，似個風看滿腦鬱結怒罵着厭倦，徐徐呼出煙圈，回望以往的片段，幾許風雨我也經過屹立到目前。
一生之中，誰沒痛苦得失少不免？看透世態每種風雨，披身打我面。身處高峰上，盡與斯輕風的加冕。偶爾碰上了急風暴伐未凌亂，心底之中知分寸，得失差一線。披荊斬棘的挑戰，光輝不眷戀。悠然想起當天無盡冷眼加嘴臉，正似風雨每改變，現實盡體驗。無求一生光輝，遺忘鬥志不間斷。見慣風雨，見慣改變，盡是作自然。似你的臉叫我溫暖，伴着我步前。喂，Carson，你揾到好適合你演唱嘅歌喎！呢種80年代嘅苦情男人，然後一下子變成好勵志嘅。我必須要解釋一下，就係其實我個人咧就唔係太中意羅文嗰種唱腔。一生之中誰沒痛苦？冇錯，因為有一個時期咧，可能係大家追求一定要唱出嚟嗰啲嘢，大家聽得好清楚啊，所以咬字要咬得好用力。咁你覺得好似唱粵曲咁樣嘅？其實佢哋嗰個年代，包括張國榮早期嘅歌，其實粵曲唱腔都係特別濃郁。係啊，咁但係呢一首歌係一個特例。呢首歌咧，我覺得係因為佢整個，包括佢錄嘅時候，可能都刻意放鬆咗少少。佢確實你聽完之後，你會覺得係有力量嘅首歌，係好正能量咯。有一個延伸出嚟嘅話題，我想了解一下嘅就係年輕人。我唔知道而家年輕人聽歌嘅嗰個場景係點樣嘅，因為我哋以前咧係真係會攞張唱片出嚟對入去聽，然後對住本歌詞簿咁樣睇。咁但係而家年輕人咁碎片化嘅情況之下，唔知道你哋可唔可以從音樂當中吸收到你哋想要嘅嗰個能量？不如我哋又同大家互動下，就係大家可以喺彈幕度話俾我哋聽，而家你哋聽歌其實你哋更在意曲定係在意詞，同埋仲有你哋會唔會睇住歌詞嚟聽歌呢？會唔會係呢個年代更加多係俾嗰個 idol 所感動，而唔係俾嗰首歌感動？我哋可以翻嚟稍微近啲嘅，咁就係而家仲喺度活躍緊嘅女歌手，因為我知道最近佢啱開完演唱會，咁而你，我知道你勁中意林憶蓮。嗰個年代有3個女歌手嚇，一個林憶蓮，一個係葉倩文，仲有一個王菲。咁喺王菲出嚟之前咧，我同你一樣都係中意葉倩文嘅。咁然之後咧，王菲出嚟之後咧，我已經見唔到所有女歌手噶啦，我眼裏只有佢。咁直至有一次我睇咗佢一個音樂會嘅嗰時嘅 DVD 啊。咁我睇咗之後，從音樂到表演到佢嘅整個氣質氣場，係完全。你覺得係好正，咁然之後我睇咗佢3、4次嘅演唱會，可以咁樣講，林憶蓮嘅演唱會係我睇過嘅所有 artist 嘅演唱會，包括王菲，佢嘅 live 係唱得最好嘅。包括佢早期會又唱又跳咁樣，一啲音準都唔影響。我哋雖然呢一期咧講嘅係改編嘅作品，但係咧都係要提一提，因為林憶蓮咧，我哋今期揀咗一首佢嘅改編歌，而且改編嘅係一首美式 R&B， 仲好 diva 嘅 R&B。風吹我的衣襟，然後在浪花飛奔。沾你身，這晚你偶然來，一起與我望海。你對我說好嗎？一切好嗎？尋找到真愛吧。其實你可知道，誰依然等？知否你的聲音？仍令這靜止的心翻滾，我倆有過凌晨，一起看過野生。
與你有過許多，跨過許多甜酸苦的腳步，潮和浪縱洗足印，情依然深，依然相信將來再必可一起繼續昨天烈火，依然相信將來你終可清楚我在等什麼。假使你也是依然感到我所感，容許你我讓當天復燃吧。If we believe that true love never has to end, then we must know that we will love again. Ooh, I still believe someday you and me will find ourselves in love again. Ooh, 依然相信將來再必可一起繼續昨天濃火。咁啊頭先聽到你呢首依然咧，其實我係諗翻有一個話題嘅，係唔係因為本身美式嘅 R&B 佢要填中文詞，尤其是係填粵語詞，會好奇怪咧？我個人都覺得係奇怪嘅，其實，即係你好難還原到佢 R&B 嘅嗰種好原始嘅風貌啦。但係我又覺得別有一番風味，佢平衡得好好啊，其實。係啊，即係有自己嘅味道，但係就唔係好原始嘅 R&B 咯。即係譬如話喺90年代，王菲都唱過一隻 R&B 嘅，叫多得他。我係覺得佢完全唔適合唱呢隻歌嘅，我個人認為。即係但係佢好努力咁完成咗呢隻歌咁樣。咁啊，其實頭先依然啦，帶出嚟嘅係林憶蓮。咁我覺得喺嗰個黃金年代咧，我哋講緊點解我會將話美式 R&B 同中國話嘅歌詞，尤其是粵語歌詞融合起身咧，總會有一種文化嘅衝撞感。但係當然會有人特別喜歡呢一種輕微不和諧嘅感覺。但係有人咧係天選地可以將一啲外國歌改成咗好有香港味道嘅。咁我要講嘅就係張國榮。咁所以其實張國榮嘅可以用自己將呢首歌帶嚟一種好濃郁嘅本土化。咁我唔知今日你哋打算點樣挑戰？唔知啊，唱咗先知。唱咗先啦，係啊。我勸你早點歸去，你說你不想歸去，只叫我抱着你。悠悠海風輕輕吹，冷卻了野火堆。我看見傷心的你，你說你怎捨得去，哭態也絕美。如何止哭，只得輕吻你髮邊，讓風繼續吹，不忍遠離，心裏極渴望，希望留下伴着你，風繼續吹，不忍遠離，心裏亦有淚，不願流淚，望着你，過去多少快樂記憶，何妨與你一起去追，要將憂鬱苦痛洗去，柔情蜜意我願記取，
要強忍離情淚，未許他鄉下睡，愁如鎖眉頭聚，別離淚始終要下垂。Thank you for your kindness. Thank you for your tenderness. Thank you for your smile. Thank you for your love. Thank you for your everything. Sayonara no kanari. 為何仍斷續流默默睡？為何仍斷續流默默睡？哦嚇，可以喎，有英文又有日文，山口百惠嘅原版係嘛？冇錯，呢首歌其實係山口百惠喺隱退之前嘅最後一首歌，同佢啲樂迷所有嘅粉絲講 Sayonara 我要走。哦，所以其實亦都怪唔得張國榮喺第一次嗰個告別演唱會上面，其實亦都有唱過呢首歌。咁其實呢首歌就算係一首告別專用曲。今日我哋嘅幾首改編咧，更多係同大家分享翻一啲故事啦，咁樣樣更加從佢出發點開始。咁我認為，如果呢啲好歌向前行，做一啲傳承同埋一啲革新，我覺得會好玩。係，同埋我覺得我哋節目咧，未來可能都會有啲新嘅港樂出現㗎，即係我哋唔一定係全部都做啲咁經典嘅港樂咁樣。所以如果大家係覺得我哋呢個節目風格係 OK 嘅話咧，我哋會有機會會請更加多一啲新嘅大灣區嘅粵語歌。咁其實亦都唔僅僅限於香港啦、澳門啦、廣州啦、東莞啦、佛山啦，係嘛？大灣區嘅冇錯，仲有好多嘅音樂咧，同埋音樂人都係可以介紹俾大家嘅。咁啊，今期時間咧嚟到呢度差唔多啦。我哋係發緊夢俱樂部。如果中意我哋風格嘅話咧，千祈唔好唔記得1鍵3連啦，因為你哋嘅支持、你哋嘅愛咧，係我哋為愛發電最大嘅動力啊！咁就下期再見啦，好唔好？拜拜。